默主該夜和平之後聖母嘅訊息，2025年嘅10月25日。親愛嘅孩子們，至高者以佢嘅美善將我賜俾你哋，引領你哋走向和平嘅道路。好多嘅人已經回應咗並祈禱，但係仲有好多嘅人冇平安，亦都尚未認識仁愛嘅天主。所以小孩子們要祈禱同愛，建立祈禱小組，互相鼓勵向善。我同你哋同在，並為你哋嘅皈依祈禱，感謝你哋回應我嘅呼喚。至高者，聖母用咗呢個至高者咧嚟稱呼天主，都值得我哋諗下，我哋點樣舉心向上，真係睇到天主佢嘅真善同美。天主將聖母俾我哋，究竟我哋有冇睇到聖母？睇到聖母呢個嘅面容？佢係一個謙卑嘅人，佢係一個和善嘅人，佢係一個體諒人嘅人，佢嘅眼神時時睇住我哋，關懷我哋，係一個慈母嘅眼神。如果我哋真係睇得到，佢真係會轉化我哋，令到我哋成為一個仁愛柔順，亦聽天主嘅話。唯有咁樣，我哋先至會跟住瑪利亞走呢個真正和平嘅道路，因為我哋再唔會堅持己見，我哋會好似瑪利亞一樣，能夠體諒他人，聆聽他人。聖母都講到好多人已經回應咗佢，仲繼續咁咧，以佢哋嘅祈禱去延續。不過佢都話，仲有好多嘅人冇呢份嘅平安。因為佢哋冇，或者根本冇呢一份天主嘅仁愛，係聖母能夠演繹俾我哋睇呢一份跟從天主有嘅呢份愛。所以聖母繼續要我哋要祈禱啦，要真係生活天主嘅愛啦。我哋一個人個人單打獨鬥係好力弱，所以聖母鼓勵我哋要組織呢啲建立呢啲祈禱小組咧，係為咗互相鼓勵，去跟從天主向善。聖母都話：我同你哋同在，亦要我哋醒覺呢一份。瑪利亞時時陪住我哋，佢為我哋代禱，佢好多謝我哋咧去回應佢嘅呼喚，讓我哋時時喺生命裏頭醒覺到天主同我一齊，瑪利亞同我哋一齊。願我哋真係喺聖母嘅眼神裏頭，我哋咧學識呢一份天主嘅溫良和善，能夠咧聽命於天主。祝福，願全能嘅天主聖父、聖子、聖神降福你們。